呢個米家自動洗手機套裝喺外表望落呢，就望唔到有任何嘅螺絲嘅。咁如果要拆佢呢，我相信都有一定嘅難度。咁唯一呢，有個夾口就係喺個面呢個位置。咁但係你諗下，呢一個洗手機係放喺浴室，咁應該嚟講呢個位置就一定要防水。如果唔係嘅話呢，就好容易有水滲入裏邊。咁我相信打開佢呢，都要用破壞性嘅拆除方法先得啦。好彩冇轉到嘢啫，暫時睇唔到裏邊個情況。咁啊，開多幾個窿望望。咁卒之有啲眉目啦。終於拆開咗啦。塊線路板呢，佢噴咗3防7嘅。基本上呢，成個邊呢都係封死晒，冇可能拆得到嘅。即係話呢，呢啲咁嘅洗手機呢，基本上係冇辦法維修嘅，壞咗就只係掉嘅啫。除非你有本事可以拆得開呢個冚咯。功能仲係正常嘅。咁發現到有個問題呢，就係呢一個紅外線嗰個 sensor 呢，拆出嚟嗰時呢，發覺呢就全部都係有啲鹼液喺度嘅。即係換句説話呢，其實佢呢個位置呢，就滲咗啲鹼液入裏邊，就令到呢個 infrared sensor 呢就出咗問題。嗱，你見唔見呢個應該係 LED 嚟嘅，成粒都甩咗，因為俾啲鹼液揦個 PCB， 成粒都甩咗出嚟啦。呢粒咧係發射紅外線嗰粒嚟嘅，咁上面接收嗰粒就仲未甩。所以呢，如果各位想襟用啲嘅話呢，就新買返嚟呢，最好就喺呢個邊度呢，擠一擠膠佢啦。用萬能膠又好，用熱熔膠都好，圍住呢個邊呢，加咗膠之後呢，就唔好等啲鹼液呢由呢啲咁嘅罅滲入去，因為呢個位置呢，佢就並冇做到任何防水嘅。嗱，我掹咗出嚟㗎啦，佢呢個只不過有一個膠墊嘅啫。咁但係呢，既然我喺呢個位置揾到有鹼液，
個 sensor 亦都喺呢個位置咧，揦到粒發射嘅紅外線 LED 咧都甩埋 pad，咁樣就我覺得值得喺呢個位置咧加返膠落去保護一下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呢個應該好快會壞嘅。好，呢度嘅分享係咁多，咁希望藉住我今次拆一個小米嘅自動洗手機嚟啟發各位點樣去好好令到你個洗手機更加耐用呢。